好，大家早晨。我哋去咗酒店對面嘅呢間食腸粉，今朝好睇下有冇食先。我哋叫咗呢個叫皮蛋燒骨粥，一個豬肝腸粉同埋皮蛋瘦肉粥。我真係好激㗎，冇冷氣食粥。我哋打咗20幾分鐘嚟到鼎湖山，哇，好墟冚啊！咁啱撞正有學生嗰人接力，好多人。呢度咧就係正門啦，呢個就係學生通道。咁我哋咧尋日咧就辦咗個年卡咧，就可以唔使買飛直接入場。咁我哋揾翻個遊客入口排隊先。哦，呢啲人唔係喺度排隊嘅，唔使排隊嘅。咁我哋直接入呢個遊客入口啦。揾翻尋日張卡出嚟先。我有卡，喺呢間辦卡證就辦咗呢張啊。歡迎光臨，請在台燈歡迎光臨。哦，呢個係卡刷臉嘅，刷面嘅要。官卡，官啊，要官㗎，我哋睇下先。睇先，要官㗎。俾呢個地圖大家睇下先。我哋依家就喺呢度。我哋要坐睇下先，綠色祈福之旅，我哋係。哇！呢個係祈福之旅，要全程10公里啊，步行耗時6小時啊。我呢啲係徒步㗎，純徒步啊！徒步，呢啲係觀光，全景觀光咯，係嘛？係咯，我呢啲都要電瓶車㗎。即係坐車，係得呢個係自己行嘅。呢度就係買觀光車嘅售票處，頭先都冇人嘅，湧咗一紮人入嚟就即刻要排隊啦。咁前面咧就係搭觀光車嘅上車點。咁佢啲觀光車都好大間嘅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呢個鼎湖山寶鼎園啦。好大係喺邊啊？呢度咧就係有啲拋繡球許願咁樣，係咪繡球啊？許願球係啦，唔係繡球，拋許願球。又攞唔係。許願。我嚟到呢個寶頂山嘅寶鼎園啦，幾靚呢度。後面嗰個就係寶頂啦，幾大個。今次嚟呢就係主要想睇嗰個寶頂。啊，好大個寶頂，好靚。好危險嗰度，哇！頭先俾佢掟中咗一球，好痛啊個大髀。但係呢個寶頂啊真係幾靚。從下往上爬。哦，嗰度就係遊船啦。呢度就係遊船啦。嗰個碼頭白蒙蒙咁，好似仙境咁。今日嗱嗰度有條橋。
影到咧？中間呢度有條橋，呢度咁呢度有個碼頭。趁啲學生哥未湧到上嚟，我哋影張相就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好，我哋離開個寶鼎園咧，就行過去蝴蝶谷啦。呢邊就係蝴蝶谷方向。行咗先。呢度經過一間便利店同埋 coffee shop。廁所富迪嚟噶嘛？你要唔要整杯咖啡啊？而家唔使嘅。前面就係前往蝴蝶谷方向。好跣啊！一陣間落雨，如果落雨仲難行啊！真係。好跣。因為咧本身應該有站可以由車路落去嘅，但係咧因為前面有路咩崩塌咗啊，維修啊，所以咧就嗰段路段咧就唔通封咗，就要行180米左右去返呢個蝴蝶谷方向。咁啊，本身呢段係車路啦，唔知佢係斷咗前面定後面方向。冇啦，封咗嘛，應該冇車噶啦。哇！如果佢都其實幾高噶都，沿途上上落落都幾斜噶都。你嗰個海拔高唔高？海拔就唔高嘅，呢個廣東省嚟噶嘛。前行180米到達蝴蝶谷。你秋天嚟行都覺得幾舒服嘅。嗱，我哋決定啦，就秋天再嚟多一次。秋季大陸嚟到，因為辦咗年卡啊嘛，辦咗年卡梗係要入嚟多啲啦。咁佢如果唔行上，我哋咪行落咯。係咯，但係搭咗會噶嘛，但係佢搭程車。搭一程車上去，跟住就行落嚟，係啦。呢邊就係蝴蝶谷啦。蝴蝶谷咧就可以坐船，呢個就係碼頭，35蚊一個人。啥也看不到。没啊，啥？但係呢個艇咧上唔到去，封住咗。還想免費使用。好啦，我哋離開呢個蝴蝶谷咧，就搭翻呢個觀光車去呢個慶雲寺啦。咦，開始落雨啦，有少少雨粉。坐邊度啊？車頭，我坐外面啊。唔係咁啊，我就喺嗰度吹完慢慢吹完搭個。冇慢慢過哟。搭車翻過嚟同好實在係啊。係啦。因為唔使行嗰段路。啱好落班啦嘛。嚇？啱吹就吹過坐翻過嚟，咪啱好落班。係啊。個細鐘噶啦，我自己知道噶，起碼都。落咗車之後咧，就去到呢個慶雲寺啦。咁啊，會經過呢個飛水潭同埋避暑山莊。到周圍都有啲咁嘅小食店咯。咩啊？鼎湖番石榴喎。係咯，係咪？
未解嚟嘅。哇！人哋嘅成功啊！電影《龍虎門》主演。哇！龍虎門有套咁嘅戲咩？哦，龍虎門嗰套好耐之前嘅咯。哇！佢有冇佢俾唔俾佢咁樣個肖像權㗎？係咯。我依家行落山去呢個飛水瀑係嘛？飛水潭同埋避暑山莊。有龜龜，我哋嚟到慶雲寺啦。幾靚嘅呢個，仲有個好大個嘅觀音添。響觀音隔離咧，就有間佛殿，文佛殿、紫佛殿。一陣間再睇下呢個係咩佛殿先。呢個係二代祖，隔離就係三聖殿。金碧輝煌，好多仙女。呢個應該係觀音廟啦。地藏菩薩。好，呢個咧就係齋堂，應該未開門，未有人食飯。咁下面嘅千人鍋就係呢個啦。哦，呢個先係啊，呢個先係千人鍋。哇，係勁啊！呢個就係大雄寶殿啦。我哋離開大雄寶殿，就落山睇埋個飛水潭。呢塊係咪九龍壁啊？呢邊有寫啊？呢度呢條龍啊9條龍啊，九龍壁啦。英龍邊度啊？廣東哦，英龍唔係呢個係邊個競陣嘅？會唔會嗰邊先有寫？
我呢度有都係寫過咩競爭冇？麒麟我哋離開咗慶雲寺之後咧，就行一段少少嘅步道落去睇呢個飛水塔，又唔知行幾耐嘅。咁啊，總之就一路落山啦。呢個熱傻咗啦，已經好熱啊！800米就去到飛水塔，應該有好多呢啲咁嘅野生動物㗎。平時唔知讀咩音，小心啊！分葉會唔會出嚟啊？啲動物唔知喎。可能有啲係夜晚，好似貓頭鷹夜晚先出動。應取來時路，遲到此已無塵半點。上來更有碧千尋。都好多人行嘅呢條路。好堅啊！如果真係全程行上嚟，都應該要玩一日啊，玩足一日啊！唔落雨都 OK 嘅，慢慢行。阿彌陀佛。同治葵諧番禺湖徑修湖城，因南海里徵惠來遊孔廣圖題。我好多啊呢度。汪兆容。鏡頭咧？呢度。飛雷潭啊！我又甩咗，甩咗大鑊啊！飛雷潭。哇！終於嚟到飛水瀑啦！頭先經過咗一個段路咧，有嚿石突然間碌落嚟，揼中咗一個人隻腳。好彩我哋行快2步啫。呢個就係飛水瀑啦。好，落去睇下，使唔使唞下你？好啊。好人心喎，喂，慢慢覺得係好人。呢度啊，呢度慢慢落。都可能落個雨嚟啊，都幾多水啊。OK 啊，有水啊。呢個就係飛水瀑啦。
原本話11點鐘雷雨嘅，結果咧出大太陽，搞到今日太陽眼鏡又冇戴，帽又冇戴，依家落緊山啦，見到大班學生哥同我哋一齊落山。影下呢位團友先。好熱好熱，熱爆咗啦已經，太熱。我終於到神秘農家樂啦！覺得幾好太陽，黐咗線啊！係死啊！因為你開把車咯，你懶得拎啊，好攰啦已經，佢拎埋隻手仲要背埋隻腳又背，熱爆咗。好，我哋一陣落去咧，就即刻衝去陸記食。果蒸仲買3條香腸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個地主山莊站，我哋係搭翻架觀光車落翻去景點門口啦。上，我哋離開咗呢個鼎湖山咧。就行翻出嚟呢條街咧，就揾嘢食啦。因為發現咗呢個好得意嘅掛飾，炸糕、饅頭、花卷，好得意啊！好頂唔得意？好頂唔係呢啲毛毛因為係啊，我啲中意啲毛茸茸嘅嘢。馬上有錢嚟。呢個係咩咧？饅頭好得意啊，花卷好得意啊，種子喎。都唔見人，好多人食。我哋頭先打車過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見到陸記果蒸粽嘅，咁我哋就諗住過去試下試食，食咗睇下好唔好食先，好食就買翻香港。黐粒粒，啊！呢度沿途都有嘢食。啊！好香蛋卷味啊，真係。睇下呢個喎。台灣嚟嘅，睇睇啊！要唔要整份食下？呢個拎唔到翻香港喎，今晚食嘅啫。Hand carry 咯。輕 carry 都難啊！話我哋西九龍過關又咁樣，擺喺個背囊頂嗰度咯。都碎㗎，大卷啊！易碎品嚟嘅，超易碎品嚟嘅。你隻眼小心嚟撞一撞都碎晒。我就去睇下啦。未有嗰度。呢度啲嘢都唔平，大扇雞斤啊！斤啊！咁啊真係貴啲。啊，好熱啊！成身黐落。大陸一定要食翻雞。係啊，好雞喎！上次嗰個咩桑拿雞啊！又話食嗰鱔幾時食啊？烤鱔啊！烤鱔又揾咯，今晚食。算啦，烤得。好似喺呢附近嘅喎，係咪啊？河鮮咧，我哋食完個咩再食鱔？即係河鮮啊，西貢。我哋喺度食完個果蒸粽再去食鱔，冇錯。好，見到啲靚嘢，去睇下先。好似好食咁喎。嚇？打水粽有幾多滾水啊？我想滾水嘅呢有冇？幾大隻？我哋去過陸記先，
陸記係老字號。誒到啦！好多好多人都推介間陸記，咁我哋就試下呢間陸記先。咦有真空喎，真係真空喎！有得食㗎嘛？有得食。有啦，有種食米腸，可以有得堂食㗎嘛？可以嘅。你攞邊種靚女？有傳統嘅、蛋黃嘅、招牌嘅、黑糯米嘅。睇下你哋想要食邊隻米腸？有啲咩？睇下有啲咩分別先。好啊。最好食啩就招牌咯，10種餡料10包種，1開2，2個人食都得。多少錢？好的，一共是38美女，還可以加微信搶購發貨哈。好，我哋就試下呢個辣醬嘅招牌火蒸粽，咁大隻一個。好，我哋坐低試下先。呢度就係可以坐低試到好食先至拎走。喂，落雨啊！差唔多6點鐘咧，我哋又揾到一間瑤肉泰式按摩嘅店，咁啊有得浸浴，有得按摩，都唔錯。啱啱做完呢個咁嘅按摩，咁就係先同你按一按鬆個身，跟住咧就俾你浸浴，浸一個熱水浴，跟住咧浸到出汗咧就再去按摩，都非常之唔錯。好，206蚊，好抵啊，好抵玩。